屌個閪形狀。我哋拎咗 E.I 2個月咯。幾經辛苦，2月18號收到 E.I， 經歷咗啲咩咧？我見差佬幾差佬話你，可能覺得你坐喺度冇撚用咯。跟住佢可能覺得你係坐撚喺度啦。跟住咧就唔幫我寫個 report 信，要收用我。跟住收用我完我，跟住嗰幾經辛苦去填晒 E.I 嗰啲方，跟住等咗佢打電話嚟，佢真係打咗電話嚟。跟住遇到個超好嘅社工，幫我哋 fix 咗個 application。佢唔單止批咗個harassment 係炒咗我嘅，跟住佢仲批埋有一個最棘手嘅就係傾咗，爭啲被傾咗先，傾咗翻咗一日，俾佢唔批我 E.I， 因為佢覺得我從嗰日先開始 quit。其實呢個唔 make sense，呢個仲唔 make sense，呢個真係好唔 make sense。搞到佢盡嬲到飛起，跟住人生極度低谷絕望。呢個真係好唔 make sense。呢個點解佢要翻咗一日 quit 咗，佢就要從嗰日開始計，跟住計我唔夠鐘啊。跟住講到呢個位嘅進教終於情緒崩潰咗啦。跟住佢就話係你自己 quit 嘅，所以係唔計。跟住我嘅進教就話唔係啊，因為好遠啊嘛。佢就遠唔係一個原因。跟住佢就話遠唔係個，咁咩係一個原因？我4個鐘喎。真係唔使煩。咁之後就幫你諗咗個原因，就係佢俾嘅鐘數唔夠。幾聰明啊！咁就呢個社工好社工嚟。叫咩啊？唔記得啦，O 字頭嘅名。女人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偶爾間咧 check 一進九嘅 Tangerine account，就揾到我以為每兩個禮拜冇。528蚊。都幾多？原先我以為冇。528蚊即係2500蚊。我以為冇啊！佢而家加幣跌咗。我原先以為冇喎，就諗住佢要揾工，揾咗份先 token。咁即係每個月咧。仲去咗 interview，跟住而家佢唔請我。我有 E.I。咁嘅進九就唔需要再揾工，明至20就可以休息到呢個7月度啦。係，但係7月就冇工請我。跟住進九期間咧，就喺屋企煮飯食碗啦。咁就揾咗6000幾蚊啦，個輝哥都仲係揾11000蚊啫。坐喺度打飛機就有錢㗎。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乜呢個？過咗2個月先收到。輝哥功不可沒。冇得，最叻係你。同埋都慶幸進九遇到 Husky 嘅 friend 去推一推佢做 E.I。唔係佢推。即係佢。就係佢傾開偈，傾開，跟住我又冇問佢，我自己靈機一動揾嘅啫。同埋我哋都慶幸12月嘅時候開始咗做呢個婚姻輔導，所以咧就可以由個輔導員 Christopher 寫到封信去形容下進九嘅 suffer。多謝佢。多謝 ChatGPT 幫我哋。但係我哋冇得留喺加拿大啦，呢個遲啲先講。好啦。我哋要回流啦。經歷咗 E.I。拜拜。我哋 cut 錢係咪今年8月 cut？cut 錢9月。你阿爸？即係8月尾就 last 咯。耶！冇咯，你話知？點睇？4月咯，而家就5個月啫喎。cut 錢會有後遺嘅。你唔後遺，佢 cut 有後遺㗎。唉，唔理，拜拜。